嘉慧天明大婚，婚前粗爆日日嘈。請你接受我嘅心，因為個心好似老婆咁嘅樣。老婆，我個心永遠都喺老婆。呢次係做戲咁做，今日就禮真噶啦。月初嫁咗個好姊妹文仲嫻，今日就輪到周嘉慧嫁啦。湯盈盈同姚樂兒，仲有梁靜琪繼續做姊妹，婚禮分2日舉行。今晚先喺 W 酒店擺25圍，冇接新娘環節。至於玩新郎就留翻後日婚宴 Part 2先至進行。天明嘅媽咪已經嚟咗香港，一對新人既要安頓姨媽姑爹同搞濕星嘢，又要 update 個婚禮 apps， 仲要搞埋婚前 party， 忙到癲，減肥都冇時間啊！周嘉慧話：依家日日忙開會，兩公婆都好緊張，搞到個人勁燥，就算成日對住都傾唔到一句偈，一傾就發猛憎。嘉慧出名好脾氣，天明就燥底，家陣2個都燥晒，難為班好姊妹要做和事婆啦。